阿哥揸得叻啲㗎。今日同親戚一齊食日本嘢，當然你哋最中意睇嘅阿妹都喺度啦。傻妹話個筷子爛咗就唔用。你做咩攞一隻筷子啊？唔緊要啦，照揸啦，佢係爛咗少少啫。我轉頭攞佢俾你啊，你等陣先。謹慎用者。之前觀眾姐姐送嘅袋，個阿妹真係好中意啊，日日都用緊。點解你攞筷子同阿哥一樣嘅你？你同阿哥學嘅揸筷子。你前2日先俾佢哋阿媽話完2個都唔識揸筷子。阿哥揸得叻啲㗎。咁就試下啲嘢食先。呢個炸雞我中意食，阿妹都幾中意食呢啲嘢。我估唔到鰻魚飯真係得2嚿鰻魚嘅啫，不過啲炒飯幾好食，炸雞好食就嗌多份。你唔合格喎，安全。未整好㗎，萬里長城，千里長城。間中都要食下好嘢。